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呢一集呢，就想同大家分享下長者對健康有啲乜嘢需要擔心呢？我諗大家都好清楚，我哋喺香港呢，我哋嘅預期壽命呢係全世界最高㗎喇。但係年紀越大，疾病就越多。人老咗呢，我哋免疫系統又衰弱，器官功能又會退化，能力又下降，所以長者呢就好易就會多咗啲病痛。喺2020年，香港統計處就出咗個報告，長者大過70歲以上呢，差唔多2位長者呢，有1個呢就已經係有血壓高啦，5個就有1個有糖尿病或者膽固醇高。血壓高、糖尿病就會增加我哋心腦血管嘅健康嘅問題啦。咁就會令到我哋心臟病發作呢，就可能增加2至3倍，中風就增加7倍。腎臟啲問題又可能會增加3倍，認知障礙症又會發生嘅喎，因為我哋腦血管又會受影響啊嘛。我哋眼睇嘢，視網膜嘅病變又會影響到我哋睇嘢有啲朦朦地嘅。我哋最擔心呢就係中風。中風後呢，10個患者之中呢，可能2位呢就不能自行走動啊，3個呢就可能需要他人協助佢哋嘅日常生活，有2個呢就需要住入護理院或者寧養院啦，有多過4位呢就可能有啲神經功能嘅問題啦，例如講嘢又講唔到啦，吞嘢又吞唔到啦。可能會有啲認知嘅問題啦，個面又歪晒嘴啊，咁就會影響到佢哋日常生活嘅質素咧，就會越下降啦。所以我哋唔好等到我哋健康閃紅燈先至有行動啦，我哋要記得預防健康管理係非常之重要嘅。如果需要多啲資料，可以上我哋嘅幫幫守護網站查詢。唔該晒。